佢已經寫住鐵盒月餅5折啦，禮盒月餅4折添啦。我睇到係幾多盒啊？3盒啊！雙黃紅豆沙係啊，100蚊3盒啊！呢個中秋套餐888呢個，但係見到佢咧，佢始終係好遠運過嚟嘅，唔算話早揀呢個位，一早提早成個星期攞位，就係為咗呢個景嘅啫。食過，我好滿意，以後可以再買呢啲細嘅青龍仔啊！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華林寺地鐵站。咁咧今日啊，農曆8月14，咁咧就同屋企人食中秋節晚餐啦。咁啊，同以往一樣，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都唔會喺屋企食，我都唔記得幾多年冇試過大餐嗰種啦嚇，喺屋企食中秋節晚餐㗎啦，因為懶得煮，其實就係咁嘅啫。我哋會去黃沙嗰度食嘅，咁但係而家咧4點半太早啦，我屋企人都未嚟齊，咁我哋去上下九行下先。個手扶梯好高，仲長過西牆嗰個。我哋咧就會去上下九步行街行下，咁啊睇下嗰幾間大餐廳啊，會唔會好多人啦？不過其實我哋 book 咗位㗎啦，我哋唔會嗰度食嘅。上下九步行街2出口，好多人咧都好似我哋一樣啊，喺呢度大家都睇到嘅，都係出去同屋企人食飯咁啊。可能咧佢哋以前住喺老城區，咁啊有啲老人家咧仲住喺老城區嘅，咁啊啲後生啊翻過嚟同佢食飯。其實咧同我哋去飲茶一樣，食乜嘢咧唔係最重要嗰樣，而係團聚嗰個感覺啊。咁喺中國人嘅哲學裏邊咧，圓係好重要啊，所以大家睇見月餅係咪圓㗎？月光又係圓嘅咧，所以咧最緊要咩啊？佢話張台係圓㗎，係張台都係圓嘅，好小方。同埋我哋通常即係如果平時同個老婆出去食嗰啲餐咧就冇所謂啦，三角形都得㗎，不過唔會啊。但係咧，如果同屋企人食呢啲即係團聚嘅飯咧，最好張台就係圓嘅。咁啊，仲有個碗都係圓㗎咯。不過咧，而家啲月餅其實從我哋細個開始咧，都少咗啲圓嘅月餅。而家月餅大多數都係方形㗎，嗬。係啊，圓形都有啊。傳統啲嘅，哇，傳統啲嗰個就係咯。哇，嚇得我啊！深圳我見過，係啊，呢個係廣告嚟嘅。後咧，我睇小紅書啊。一個多倫多嘅網友啦嚇，就發出嚟嘅，咁話多倫多嗰度開咗個佐丹奴，跟住咧下邊啲評論咧大多數都係加拿大 IP 地址嘅，就喺度講緊話以前北京路有邊啲牌子，咁佢哋數晒出嚟，有啲咧我都唔記得咗啊。咁即係講明咧中秋節係一個團圓嘅時候，大家都掛住屋企嘅食物啦，掛住同屋企人以往細個時候點樣去同屋企人食飯啦咁嘅。咁點解有咁感觸咧？早排我哋去串廈門嗰2日咁大把咋，都已經唔係好慣啦。係佢哋咧就講緊呢度，你冇睇錯，真係佐丹奴。喺呢個商場度開咗間佐丹奴，同屋企人一齊最開心。回想下，我講話我哋冇出去咧，就算我哋咧長期喺廣州住咧，你都係會回想翻細個咧，同啲表弟主要係表弟啦、堂細佬咁樣喺大南路舊屋嗰度中秋節咁攞啲燈籠係點得着火嗰種啦嚇。我大咗佢哋先有玩嘅，因為我細個我係最大嗰個嚟嘅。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太細，佢哋係冇得玩有火㗎。咁後尾大咗啦，咁就可以攞火嘅燈籠咁周嚟行去，跟住俾啲火俾個蠟燭燒咗個燈籠啦，咁表弟就喺度喊，好懷念嗰日子。華林寺唔係喺個門口入㗎，喺前邊嘅，可能聽日仲香火更為鼎盛啊！咁呢度咧就華林寺後邊嗰條街，即係賣玉器市場嗰度咧，咁即是喺西來初地。
細個喺大南路咧住嗰啲屋啊，呢度唔係啊，比我哋而家面前行緊呢啲路咧係仲要狹窄嘅。咁啊而家咧因為城市改造嗰度咧已經係全部搬走晒嘅啦。咁初中嘅時候咧都仲係玩得開心嘅，8月15中秋節。但係到初中畢業之後，因為我出咗去外邊讀書啊，我記得係第一次中秋節都係冇得翻嚟屋企嘅嚇。咁後尾咧慢慢就丟淡咗，亦都係堂細佬啊、表弟啊嗰啲啊搬到住得遠咗啦，咁啊都冇咗嗰種氛圍啦。即使到近呢幾年咧，啲細路仔未有咁大嘅時候，都係會聚埋一齊嘅8月15。但係咧，隨住老人家年紀太大啦，譬如話我爸爸咁，真係唔係太適合去到太遠食飯噶嘛。咁啊冇辦法啦，就只能係自己同翻自己嘅女食，咁樣同翻阿爸阿媽食或者舅父啊咁咯。咁啊阿表弟啊同細佬嗰啲，梗係同翻佢外父外母啊，又或者係佢自己啲細路仔啊、阿爸阿媽咁樣一齊食咯，成家立我。同年紀裏邊咧，中秋節咧，佢其實同西關呢邊冇乜關係。我都係要到好大個我先過嚟西關嘅。反而我細個童年咧，如果係大膽啲咧，中秋節咧可能會行到過鹽運西已經係好大膽嘅一件事情嚟嘅，或者惠福東路啊、各種啊大佛寺啊嗰啲已經好大膽嘅嚟㗎啦。咁到初中嚟自己會走去玩嘅啦，即係北京路啦，可能有時會帶埋堂細佬。其實嗰陣堂細佬都已經唔細啦，唔係流住鼻涕嗰種㗎啦嘛。如果講到仲有老城區嘅感覺咧，西關應該都仲有嘅。同啲老人家出嚟食飯。讀書嘅時候咧，因為冇得同屋企人一齊過中秋節啦，咁其實都係掛住嘅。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去到拍拖嘅時候咧，就完全唔記得咗呢回事㗎啦。幾時中秋節？哦，好似係啊，咁完全冇晒咁嘅事啊。但係屋企人咧，其實都唔介意嘅，梗係啦，4個字開枝散葉，佢都想睇住你大個㗎嘛，係咪？咁啊，到依家咧，帶住個女咁啊出嚟行下上下九，超多人喎，上下九。你一個女已經牛龜咁大啦，仲孭住呢啲書包嚇，真係諗唔到已經咁啦。咁我哋附近行睇一睇，咁啊再過去黃沙嘅。因為咧中秋節假期係連續3日假嚟嘅，今日係第2日嘅假期，但係今日係星期1嚟嘅，咁啊再休埋聽日正日就係8月15，農曆8月15，咁咧假期就結束㗎，等下一次就係國慶節。好多人咧過節嘅氣氛咧都係可能嚟旅遊一下，行下一啲熱門嘅旅遊景點啊咁嘅咯。睇上去亦都有不少應該係本地人嚟嘅，睇得出係。今年咧中秋節咧冇話喺中間擺咗嗰啲好多攤位賣嗰啲唔知咩味道嗰啲食物咧。感覺唔錯。另外兩邊啲商鋪咧，一年之中咧，應該係從中秋節開始啊，或者暑假開始啦，就越嚟越多生意啊！幾耐未見過上下九咁旺，過年啦，農曆新年嗰陣係會有咁旺嘅。着到咁靚嚟買月餅嘅喎，佢已經寫住鐵盒月餅5折啦，禮盒月餅4折添啦。咁梗係啦，今日唔買，聽日買咩仲等？優惠價18蚊啫。係咯。呢啲咪其實月餅唔係賣包裝㗎嘛，呢啲先真真正正佢嘅價錢嚟㗎嘛。呢啲就包裝靚啲嘅，折頭80蚊咋。係咪？黃上黃嗰啲奶黃金沙月餅80蚊啫，仲要係已經有蓮香樓呢個牌子嗰度賣臘腸添，蓮香樓嘅呢個牌子係最經典。呢個係細盒嚟嘅，大盒呢種咧就攞嚟收埋啲證件啊、銀紙啊，擺喺裏邊嘅咯。79蚊喎，係嘛？哇！早幾日咧睇小紅書啊，喺美國啊嗰個賣到300幾蚊啊！美心嗰牌子，聽日仲平係嘛？
已經係底線嚟嘅，再平就不過好過擺雪櫃咯，嗬。呢啲 sales 姐姐咪唔同咯，係咪先？佢可能唔係話專業到好厲害，但係好明顯佢好用心去對待每一位顧客㗎，幾開心。呢啲你先係覺得自己係顧客㗎嘛。以前細個你哋喺中秋節會唔會嚟婦兒中心㗎？大家後生嘅觀眾聽到唔好覺得好奇怪喎。你中秋節可能要買啲嘢送下禮啊，各種㗎嘛，咁嚟到呢度有得賣咯，係啊。不過我哋細個咧就冇咁富貴嘅嚇，通常都唔會喺中秋節買好嘢嘅。嗱，前邊就係皇上皇立尾咯。咁啊，見到嗰棟樓綠色嗰棟咧就係我哋要去嗰度啦。大家我講過好多次啊，不下10次嘅啦。喺呢度如果要去黃沙或者西城都會咧，領展咧就認住嗰棟綠色嘅，一定錯唔到嘅。佢仲做咗一個獻血站啊，上下九健康驛站獻血。即係有啲遊客經過想獻嘅嚟呢度得㗎，鋪都開得幾多喎，暫時未見到有吉鋪，有就應該有嘅，但我未見到咯。幾多都係吉鋪啊！而家就起碼有人氣，又旺丁又旺財啊！起碼買杯嘢飲都有啊！呢啲咁樣上下九百貨商店，周大福都起碼有人睇啊！買金唔係買白菜啊嘛，有啲人食下啲小食啊，咁細個我哋最中意嘅衫啊，咁啊各種都有69蚊一條褲啊，又或者咧仲有呢個先係啊！我上次經過咧，當時冇乜人，我聽見幾位外省嘅遊客聽見咧，蝦滑啦，佢哋好似見到對兩眼發光咁啊，係咪真係好食嘅？正如我先頭所講咧，中秋節咧係一個同屋企人團聚嘅地方。咁你嚟呢啲旅遊景點咧，或者上下九咧，就可以睇到人生每個階段㗎。嗱，有媽媽同囡囡㗎啦，媽媽拖住個囡囡啦。咁啊前邊有爸爸抱住個囡囡啦，又或者係拍拖嘅一對戀人啦，咁可能係遲啲會組建佢嘅家庭咯。傳統咧就係咁一代一代傳落去，可能有好多嘢都會變咗啊，可能食嘅嘢會唔同咗，可能條件比以前好咗，咁但係咧至少我哋廣州人啦係中意呢一種感覺嘅。行到呢個位置咧，我就記得嗰陣疫情啊，咁喺呢條街全部封晒，全部都係水馬。咁我咧就好唔怕死咁走埋去伸個頭入去張望咯。諗唔到而家旺到咁樣啦，完全行唔得到啦。講個題外話，其實好多觀眾可能好新先至嚟到我呢個頻道。其實我呢個頻道咧溫咗3年啦，最艱難嘅時候，疫情嗰陣，我每日都有片出，即係唔係話好似撞手神啊？點解佢得到咁多人睇咧？係累積咗好多觀眾嘅一啲情懷，帶住好多記憶嘅原味。有啲人可能好似copy 啊咁就得㗎啦。唔係大家睇翻疫情嗰陣嗰啲片就知道㗎啦，係真係好艱難㗎啦，拍出嚟每一集都。而家梗係好玩樂，爽啦嚇！咩招牌啊？呢啲係打樹嘅招牌。我以前唔俾嘅咩？冇咁多啊。係嘛？香港好似係拆晒先。唔係，香港唔係嗰個講假嘅，唔係㗎，唔係啊，疫情清咗㗎啦。點拆得㗎？啲打橫嘅招牌啊！唔會㗎，唔會㗎。你哋年輕嘅時候咧，喺廣州住喎，會唔會喺8月15同老人家嚟平安大戲院嘅？我就梗係唔會啦，我北京路大嘅平安大戲院唔會啊嚇！同埋咧一樣會有外國人嚟到過中秋節啊！有啲事情咧好得意啊！先係我哋聽到嗰個年輕的太太同佢先生喺度講啊，佢話細個嗰陣時啊點樣，咁可能佢哋而家懷念翻細個過中秋節係點喎？你哋細個過中秋節係點咧？評論區話俾我聽，睇下同我嘅有幾大分別咧。嚟，你哋影到？
個團，成團都係貴咯。喺上下九遊客必到嘅陶陶居咧，門口好多外國遊客喎，同埋呢度仲賣緊月餅添，我哋上嚟睇下咩價錢啫，大特價啊，100蚊，我睇到係幾多盒啊？3盒啊！雙黃紅豆沙係啊，100蚊3盒啊！先頭嗰度都未夠平，呢度仲平啊，100蚊3盒。係啊，仲有賣月餅咧，仲有晚餐未開始啊，差唔多5點啊，賣月餅嘅人多啊。其實如果係想買啲好嘅，其實而家呢度而家嚟買好喎嚇，買啲靚啲嘅。據說咧，今年啲月餅啊滯銷，嗰啲貴高端啊貴價嗰月餅咧都賣得唔係咁好啊。咁啊，但係總會有人買嘅。我哋都唔係喺度食啊，講到好似喺度食咁。呢度飲茶可以試試，食飯都唔差嘅，但係就食飯咧就多選擇啲，飲茶咧即係你撇除話好遊客感覺嘅話，其實都可以嘅。你食咩添喎？中秋套餐888啦，10人套餐400，冇自己食咩嘅。上下九簡單同大家睇過，啲人係越嚟越多。我哋而家要快啲過去黃沙海鮮市場買海鮮啦。咁啊，舅父同阿媽阿爸咧，就係都差唔多到啦。據說啊，我哋而家過去咁啊，因為之前有睇黃沙個影片，大家都知道啊。其實我哋已經一早 book 好位㗎啦，咁啊有飯食嘅，今晚係。稍為咧，松貴路仲多啲食嘅。咁我哋終於上翻嚟呢度人行天橋，過去海鮮市場。哇！上邊呢度大塞車，大塞車。咁啊，下邊咧就係入去沙面島嗰個入口咯，都係好多人。大城市即是大城市，我哋呢半年都去過不少地方，大家都有影片睇過啦。能夠有咁多人嘅咧，三個，廣州、澳門同埋香港，就係咁啦。門都多人，但係我哋去嗰個都算遊客區。山頭就唔得啦。山頭就真係少啲啦嚇，山頭真少啲啦。廈門係就算唔係節假日都咁多人㗎嚇。我哋當時去嘅時候，即係嗰個巴士嗰度啊。山頭咧就應該可能有個原因，就係因為過咗嗰個放假啊。咁但係咧，今日都一樣係咁多人。香港、澳門都係一樣啊。我都唔記得上次我哋去香港、澳門係咪放假日子啦，一樣到。沙面島裏邊塞車，你睇下排緊隊停車啊！嗰啲人，如果喺呢度開始排到幾時啊？嚟到海產市場睇下買啲咩先。咁今日大概我哋嚟之前諗咗幾樣嘅，一個就係蝦、蟹啊、魚啊呢幾樣肯定要㗎啦。咁啊，可能再買啲花甲咁咯。咁啊，上到去上邊咧，就再點個燒鵝或雞，係雞嘅機會比較大嘅。呢度啊非常繁忙，外邊嗰啲車來車往大貨車喺外省運過嚟嗰啲咧，價格咧應該就唔會平㗎啦。啊，過節啊嘛。檔都幾多嘅，又有膏蟹38蚊，都係一隻。又或者呢啲係糖仔啊，38。仲有凍螺，嗱佢寫住係凍螺，瀨尿蝦68蚊一斤。哦，咁啊合理啊，好似，但係佢又唔係算勁多高嗰種喎。嗰隻都係啊。後邊都係68，都係啊，有高幾錢啊？有高130蚊。130，哦，加68，哦可以。係呢一個係嘛？啊呢一個。要1斤梭子蟹3隻夠唔夠？差唔多啦。減啲大嘅。嗯。減啲大，係。嗯。3隻。但係68呢個價錢都尚算可以，住嘅咁咪得啦嚇。老細揀啲，嘿呢隻好啊！好
3隻夠未啊？夠啦，夠啦，因為仲有其他噶嘛。咩蟹啊，老細？帝王蟹，哦，3斤幾，103蚊，咪大概500蚊一隻到啦，合理。有大閘蟹唔貴喎，18蚊，不過就呢啲係未到最靚嘅時候。喺個皇帝蟹咧，我哋已經係心喐喐㗎啦。不過咧冇理由咁快作決定嘅，睇多檔先。嗰隻瀨尿蝦幾錢啊？個女啊中意食瀨尿蝦，我哋就乜聖子好定係嗰啲沙甲好啊？瀨尿蝦都幾肥喎。係啊，嗰隻瀨尿蝦。百幾蚊，130，嗰個50幾冇高。嗰個9節蝦咧9節蝦啊，65蚊啊。 65。蝦落，嗰隻係包。後邊嗰個好似仲好過9節啦。嗰個好肯定好啦，貴啦，價錢唔好。要食呢個得啦，呢個海蝦抵食。呢個海蝦呢個55蚊， 55。啱啱開始朝早好似咪60幾嘅，而家55蚊俾你嘅，清貨價啦。好似係咁㗎啦。個字係咁啊，係啊。你想食邊隻？平時市場係38，咁梗係咁㗎啦，冇咁計㗎，有啲平時係啊，明嘅，正常。係啊。我哋再買條魚，嗱咁樣嘅。喐唔喐㗎？唔好要話瞓覺㗎。係啊，要啲生猛嘅。呢條魚最正㗎啦，清，好多猛㗎啦，都係啊 ，OK 啊。咩魚啊？老虎斑啊？老虎斑睇下50幾嗰個。我睇多2檔先。睇多2檔先，清咗呢個先啊嚇。呢個突然間攞呢個麻蝦得唔得？唔得，呢個。就係問走咯。我知，食過。係啊。清咗老虎斑先。買咗魚啦，102，先頭又係使102。咁我哋再睇埋啲蝦就差唔多啦，仲喺度想買呢個。呢個係帝王蟹，老細，咩價錢？幾錢啊145，一隻幾重到啊？3斤左右哦，即係500蚊左右啦，大概嚇。咁大隻蟹嚇，我哋想買啲聖子，可以啊，45。幫我稱斤兩。呢隻有幾多嚟啊？呢隻幾重到啊？斤兩。稱下先。一路都係想買呢個，但係見到佢咧，佢始終係好遠運過嚟嘅，唔算話喐得好犀利嘅。到時買咗上去5嚿幾水唔好食，咁就弊啦嘛，所以都係冇買咯。後邊嘅龍蝦喐住嘅咧，生猛咧，價錢就唔會平嘅。買刺身嘅人係非常多嘅，有新鮮嘅沙蟲咯，處理中。瀨尿蝦咩價錢咧？等我問下，老細瀨尿蝦幾錢啊？就係你話有高冇高嘅咧？隔離嗰啲啊90哦，好喺度買緊蝦，仲未決定到呢啲慢啲喎，後邊嗰個喐得快啲，呢個就好貴嘅，過百嘅。你想食大閘蟹咩？不過咁多蟹。係啊，已經幾款蟹啦。我係買蝦咧，睇嚟睇去都係睇翻啲羅氏蝦，海蝦又好似唔係好生猛。羅氏蝦呢個賣緊68咯，瀨尿蝦真青龍就細隻啲，但係就好睇啲。下邊係半伊麵，我覺得羅氏蝦好過，真係。羅氏蝦，但係羅氏蝦青龍係嘛？哇，龍蝦細嘅花龍仔就生猛嘅。就唔使咁大隻要2隻嗱，喐緊啦，咁樣啦，哦，可以啊。啱先嗰隻唔得啦，啱先嗰隻大灣。15係啦，超勁海鮮大餐，買咗好多，上到去慢慢就同大家講啦嚇。因為接埋阿爸阿媽，終於都上到嚟餐廳啦。咁早揀呢個位，一早提早成個星期攞位，就係為咗呢個景嘅啫啊！咁啊，因為咧個前提係使嘅錢其實一樣嘅咋，咁梗係揾個靚景㗎啦。呢度可以望到過去芳村咯，對面立白中心。先頭我哋叫啲海鮮之外，咁冇理由淨係得海鮮啊，梗係會叫啲餸嘅。咁啊，再嚟。佢哋呢度咧係全部寫得清清楚楚，每樣幾多錢，我就唔逐粒字讀啦嚇。
咁啊有瀨尿蝦啦嘅做法啦，咁啊會講埋每樣做法做出嚟咩樣 very good。咁我哋嗰個大龍蝦細龍蝦咧，就當時有諗過呢一種做法，但係個女咧就話想食避風塘避風塘即係呢種做法，咁啊聽佢講啦嗰個聖子王咧，我哋就咁樣呢個做法嘅，叫做豉汁炒聖子王。咁啊至於刺身咧，我哋就冇叫嘅，因為始終老人家肚痛又無謂啦。咁仲有條魚老虎斑我哋先有個老虎斑老細講清蒸嘅。另外我哋應該會叫多一味青菜，咁啊要湊夠數雙數嘅冇單數唔得㗎。我再加個炒牛河或者伊麵咁就差唔多㗎啦至於啲海鮮係點咧？上菜呢個就係炒聖子啦。咁炒聖子咧，我哋買咗86蚊嘅。咁啊大概加埋加工費呢度係100蚊一碟到啦，各種嘢加埋。咁啊過節係咁啊，其實都幾多嘅喎，又份量，同埋都幾大隻嘅喎。試下先咧。嗰個聖子咧，我哋買咗83蚊，咁佢係幾錢一斤啊？我都唔記得咗啦，因為太匆忙啦。睇下味道如何。真係好食啊！好食㗎，哇！好爽口彈牙啊！好正，賣相果然唔錯，生意識舅父。我嘅節目嚟嘅，梗係雞。咁啊，始終都要食個白切雞嘅，正常嘅嚇。逢年過節燒鵝咧就冇揀到啦，我哋今日咁啊要咗半隻白切雞，係文昌雞種。今日仲要冇葵花雞啊！葵花雞仲貴啦，文昌雞好緊。嗱，睇下過節雞會唔會又好行貨咧？嗱，話咁快咧，仲有個女兒最喜歡嘅乾炒牛河，一定要食啲蔬菜先得嘅。呢個係上湯菜心，又係個女喜歡嘅炒肥牛啊！肥牛炒西芹又係個女叫嘅。咁嗱，我哋冇叫嗰啲圍餐圍餐即係咩意思？嗰個 list 寫晒出嚟咧，有嗰幾味餸，好似去飲喜酒嗰啲，我哋冇叫嗰啲，就叫呢啲。先頭我哋買海鮮咧，用咗550蚊左右，550蚊左右咁我粗略計過。其實佢龍蝦貴啲，其他都係100蚊咁樣正常啦。過節嗰個價就雞好唔行貨。首先咧，佢調味幾好，佢原先已經有味嘅，咁啊點埋啲薑葱，果然不錯。原先我哋係叫一隻嘅，擺雞嘅時候上錯咗半隻，咁啊冇問題嘅，叫個部長即刻改翻單，咁啊仲好啦嚇，幾好，好爽啊個皮嚇，唔會話因為過節咧呢啲普通非海鮮嘅菜式做得好差。點解我哋中意嚟呢度咧？就係佢哋除咗海鮮以外嘅菜式咧，做得都唔會太難食。有啲我哋試過啦，海鮮以外嘅菜式咧好差，係啊。如果唔係你再走嗱，肯定如果佢又係去翻屋企附近嗰啲幾年之前成去嗰啲嗱，就算雞咁樣，你都估到咩味嘅？呢個海鮮咧要尋味食。啱先啊，舅父試過，呢個辣嘅都幾辣，但係咧夠鑊氣，幾大料，有啲紫蘇葉，同所有人一樣，其實細個80年代屋企都係唔係話好富有啊。如果咧係要大時大節咧，先至會有海鮮食嘅。好似啲聖子咧，都係90年代開始先見到越嚟越多。咁啊嗰陣咧就靚啲嘅，依家咧就多數都係養殖，咁都好正常嘅嚇。有少少辣又夠嘢味，有紫蘇葉又唔會話好單調嗰啲味道，整得唔錯。暫時最滿意聖子。翻嚟西關咧食啲炒牛河咧，就算啲酒樓都唔差。嗰個牛肉幾靚，我仲可以睇到日落，咁好啊！不過而家6點3可以睇到日落，一早訂就有啊！呢張台係唔使另外加錢㗎，唔使加錢呢張台，一早訂要早啲訂。炒牛河都幾好喎，可以同我哋上次去國強嗰個比味喎。呢啲芽菜咧，仲唔係軟嘅，炒完咧係芹菜炒肥牛，咁啊肥牛就肯定唔係鮮嘅，所以色水就冇話好似炒牛河咁紅啊。肥牛通常都係雪藏嘅啦。
夾件肥牛食啊。OK， 芹菜多啲。哇！可惜我哋唔飲酒啊，飲茶咧，一路睇住個日落，一路食海鮮。係啊，呢度朝頭早有茶飲嘅，7.8折好似啊。試下件肥牛。麻煩啲啫嘛，其實。即係知道都係咁樣行。成日食住啲咩廣州酒食梗係改下第度啦。開始貴價嘅海鮮咧開始送上嚟啦。呢個係先頭我哋揀嘅老虎斑，買咗使咗100蚊，102蚊。咁啊，我唔客氣啦，睇下佢蒸得好唔好啊嚇！暫時咁多味餸咧，對於廚房咧，我哋都係好滿意嘅廚房嘅處理手法。可以喎，但係就留咗俾日羹我哋啦。試過。嗱，首先咧，我唔係一個食魚嘅專家嚟，我甚至乎唔係太喜歡食魚。呢個蒸得幾好，咁啊，大家睇見佢嗰個魚鰭都凸起身嘅，係咪？啲豉油都教得唔錯。蒸得幾好，個女咧反而話呢個就冇佢阿外父煮嗰啲咁好食喎，即係我外父唔係佢外父，咁我又試下啦。我哋咧揀呢個咧就要一定係有骨嗰種，就唔係呢個叫做生炒骨，就唔好揀咕嚕肉嗰啲咯。咕嚕佢變一嚿肥咧唔啱。我個女細個時候咧翻去佢阿外公嗰度食飯咧，佢外公經常點味餸俾佢。佢識食，佢真係識食。呢個咧，呢個酸點龜，成台上咁多，比較失望啦嚇，確實嘅。咧佢嗰個粉皮厚得嚟咧，仲要唔係太脆，咁個漿啊教得唔錯嘅。如果你話真係唔係太好咁啊唔算，但係夠酸。但係咧你話其他菜佢煮得咁好，相比之下咧呢個咧就即係冇令人咁有驚喜啦嚇。好期待啊！避風塘龍蝦266，唔使次次千篇一律咯，咁啊都好嘅嚇，紅火火攞個意頭。同埋咧，我哋見到咧呢個龍蝦係喐得好犀利嘅。呢種辦法咧就係個女啊想食。點解咁就佢咧？其實主要一個原因咧就係想食瀨尿蝦，但係實在太貴啦。咁咧佢呢個咧就專門係為佢點呢個避風塘。其實其他嗰啲做法咧，佢都係問過阿爺，問過阿舅公，舅公話都可以啊，咁樣先揀嘅啊。陶陶居有呢個餸啊！哦，因為佢啱先同我哋去陶陶居門口睇見有呢個餸，哇，係嘛？同埋我哋問過阿部長姐姐，佢話唔辣嘅，紅火火咁啊好咯，係嘛？即係話呢個，我好耐未食過咁好食嘅龍蝦，唔係貴，而係咧嗰啲大龍蝦咧飲起酒嗰啲咧，佢係冇蝦味嘅。好多人話咧食所有嘢都係食細隻嗰啲好嘅，龍蝦咧呢個係細嘅龍蝦嚟嘅。第一價錢平啲，第二咧就係生猛喎。本來我哋諗過要嗰個皇帝蟹嘅，唔喐嘅，即係咁叫嘅，500幾蚊，到時上到嚟。哇！就冇味嘅，咁啊唔好啦。因為仲有呢個蟹，呢個蟹咧我睇埋有冇膏，咁啊就轉場啦嚇，睇下有冇膏，都可以啊。不過咧嚟到先知啊，先頭嗰個老細都好快手啊，佢換咗一隻定唔知係嗰隻咧係冇鉗嘅，有一隻有膏嘅，咁啊呢個公筷嚟嘅嚇。個龍蝦食過，我好滿意，以後可以再買呢啲細嘅青龍仔啊。佢又唔係太貴，睇住喐噶嘛，好遠運過嚟嗰啲唔喐嘅唔掂，同埋呢個做法都唔錯。係咯，呢個做法。係蒜蓉粉絲蒸咯，一樣試係芝士我唔係好中意嘅其實。唔中意食芝士。咁然之後呢個咧，呢個未食㗎我，但係咧嗱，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嚇，幾飽滿嗰啲肉，應該就唔會差到去邊㗎啦，我估啊嚇。好講季節㗎，食呢啲蟹。同埋咧，老婆最唔中意咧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啲蟹啊，如果會走油咧，唔係冇個鉗係事少嘅，冇走油。嗱呢個抵讚啦，係咪？呢個抵讚啦，有走油嘅咩？哦，有少少喎，係喎。哦，有走油。係生炒。佢唔係生炒啊。有走油啊，但係唔算好重咯。
呢個話我唔識食啦，係啊，我唔識食嘅，冇大煮都好好食喎，同埋個蟹可以啊，嗰啲如果咬落去啊走出嚟啊，啖啖肉肉，100-899，再講下價錢啦，性價比最高咧炒牛河嗱食到咁樣啊嚇，28定26蚊。呢個咧個蟹咧龍蝦咧就買咗266，呢個咧102蚊3隻嚟嘅，魚咧咁啱都係102，呢個係86蚊已經清咗啦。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其他嗰啲菜式咧就大家睇屏幕啦嚇。呢個位正可以睇到日落，一定要早訂，尤其啲大時大節。同埋中秋訂唔到啊！我哋提早1個星期嚟訂，上星期幾日？冇咗啦呢張台。呢聽日唔係啊，嗰日我哋嚟訂已經冇啦呢張台。係啊，就係就人先至坐到呢張台啫嘛。你如果聽日嘅你啊坐房。哇！幾多肉？呢咁嘅價錢喎。最後咧仲有個果盤喎，而家啲西瓜好食啊！就算係果盤西瓜都好靚。究竟呢餐幾錢咧？我哋粗略計咗一下，應該1000蚊就可以嘅。就算多過咧，都唔好多好多嘅，因為比餐廳呢度比，如果係就俾404蚊左右啦，就1000蚊啱啦嚇。哦，比我預料中多咗，係524蚊。咁係咩咧？係加工費136。哦，個生炒骨58，大概就係咁啦。我哋食飽飽，超滿足，最尾埋單，連埋海鮮，我簡單計過，好意頭1080，少量打包，咁咧一切都好，又唯一樣差少少嘅，就係呢度咧交通係好繁忙嘅，咁但係咧真係堅嘢嚟嘅，唔係嗰啲裝假狗嘅海鮮批發市場，因為佢哋咧唔係淨係賣俾上邊食客㗎，係真係好多。餐廳啊、賣手啊過嚟呢度攞貨，有時候咧我哋行隧道啊、過芳村啊，咁見到有人急急腳咁樣開住部電雞，攞住一袋嘢，攞住袋魚過去芳村，咁其實咧就係呢度啲人叫送過去，攞條靚魚俾錢啊，要一定要食靚魚咁啊送過去。有啲人唔趕時間嘅咧，就過碼頭過去咯。講過㗎啦，有觀眾問究竟呢度夜晚做到幾點？咁咧理論上你好眼瞓嗰陣，佢都仲開緊工嘅，咁就係啦。據說做到2點，朝頭早凌晨5點又開工。咁啊5點嗰啲咧就係嚟交貨嘅啫，啊凌晨2點咧食宵夜。咁啊揀隻龍蝦啊，刺下身啊，咁都幾好啊嚇嗱！我哋食咁多咧，幾乎冇乜可以挑剔，就唯獨咧呢度阿老細快手咗啲，等咗隻冇鉗嘅蟹俾我哋，咁啊日日就僅此而已啦，冇第啲可以挑剔得到嘅，可以講係。就算係嗰個骨啊，嗰個骨咧，酸甜骨咧，都唔會話好差嘅。後尾食翻就係小心啲車啊，小心一定要小心。專程喺貴州開車嚟到黃沙食海鮮，開住部特斯拉，路橋費啊，梗係貴啦，但係咧慳電，識玩啊呢啲，超級多外地車，因為今日唔限行啊。嗱呢個茂名嘅，啱先呢個山東省嘅，嗰個浙江省嘅。觀眾，正如我上次所講，如果你嚟到依家差唔多8點鐘啦，食完海鮮，咁你咧又可以過隔離三面島行下。咁如果你唔中意太夜咧，如果你又係咁啱住白天鵝嘅，咁啊正啦！食飽飽過去白天鵝，咁啊翻房休息。聽朝一早就落去西關粵嗰度飲早茶，
咁如果咧而家呢個時間啦嚇，你係哎呀我都唔想返酒店啊咁樣樣，喺呢度過去永慶坊，喺呢度行過去啊，行10零分鐘到啦，咁就到㗎啦。永慶坊啊超過癮！呢啲後生細女咧，咪行緊過去沙面島行啦，梗係。咁再嚟前邊呢一班應該係保安哥哥嚟嘅，唔係警察嚟啊，保安哥哥嚟嘅啫。同你個打咪先啊！哇！立白，我哋食完飯佢先着燈，先着燈啊！立白中心啊！哇！咁乜嘢？呢邊咧就係個月光啊！今日係農曆14嘅，聽日就更圓啦。咁再嚟仲有呢度啊，沙基涌呢個應該係沙面島上邊咯。唔到咧，領展廣場呢度仲有活動搞喎，我哋冇咁快翻屋企住嘅，去睇下先。原來呢度咧仲有啲集市啊，係啤酒嘅。咁啊，好多人咧就喺度買啲啤酒飲，精釀啤酒。因為我哋都唔飲酒，個女又未夠年紀，咁啊可能係玩啲數碼活動就係咯，啤酒節。關注咗個公眾號之後咧，就有一抽獎，大獎係咩啊？一部特斯拉。啊好啊！好，要交稅喎。哇！梗係冇可能嘅特斯拉，嗰個寫咩上邊？咩一個咯，我睇唔到。精美小禮品一個。好啦，咁我哋玩得好開心，食得好開心，希望明年中秋節都可以繼續見到大家啦嚇，下集見，拜拜。我哋唔去上下九啊、永慶坊啊、文化公園有人。永慶坊啊，爆炸啲人。永慶坊話已經人流限制，今日仲要唔係正日嚟嘅喎。你睇下連黃沙都咁啦。真係誇張，排隊。嗱，嗰啲咪永慶上下九入嚟嘅咯，嗰堆。係咩？我哋唔知點入去。入啦都要。嗱，佢指住永慶坊啊呢度係咪？哇！真係意料之外，我以為門口嗰幾個啦，原來咁樣嘅喎。後邊仲要望唔到盡頭嘅喎。呢度黃沙地鐵站平時咧，成條路加埋5個人咁嘅啦。原來嗰啲人咧係去永慶坊。即係上下九路過嚟。啱啱行完永慶坊落嚟啊，全部都係人咯。